我哋要祈禱，用口中嘅言語，眾人嘅心懷念蒙上主悅納。阿門。清楚。弟兄姊妹早晨，今日係將臨期第二主日。上一主日，我哋嘅所圍繞嘅嗰個嘅內容，嗰個中心個方向咧，記唔記得係咩啊？第一支蠟燭係一支咩燭啊？第一支係咩燭？盼望之燭啊！係圍繞住咩咧？圍繞住列祖、先祖啊，以色列人嘅先祖，因為佢哋正如好似希伯來書所講，佢哋懷着盼望嚟呢個世界嘅，佢哋見唔到咧將要成就嘅事，不過佢懷着盼望去面對佢哋嘅即係死亡，因為佢哋知道佢哋唔能夠喺在生嘅時候等咗好耐都見唔到所盼望嘅，所以佢哋就滿有信心咁用盼望啦。咁今日係咩咧？今日第二支，好多時我哋呢支燭個名叫咩咧？係叫做先知之燭，或者叫信心之燭。但係今日我哋可能當我哋睇我哋嘅福音經課嘅時候，你就會發現一件好奇怪嘅事，就係福音書係講邊個啊？係講約翰，施洗約翰，成個都係形容佢嘅，成段嘅所讀嘅福音書都係形容施洗約翰。但係其實今日嘅主角唔係約翰喎，係邊個啊？係先知們喎，係講所有嘅先知喎。咁你會問點解會講佢嘅咁樣？咁好簡單啫，因為佢係應驗咗以賽亞先知所講嘅，將要嚟又在地上看為最大嗰個嘅一位嘅先知。冇邊個咧？耶穌曾經咁樣，下一次就會講噶啦，下個禮拜就講，下一個禮拜就係講約翰啦。記住，今次唔係講約翰，今次係講咩？係講先知們。耶穌喺下個禮拜會講話，婦人所生嘅唯有佢係最大，不過喺天上面佢係咩啊？最小嘅一個。今個禮拜我哋圍繞嘅係講先知，先知宣講嘅係悔改嘅信息。所以開始嗰陣時佢講咩啊？天國近了，你們應當悔改。乜嘢係悔改咧？乜嘢係悔改咧？悔改必須有個條件係咩咧？就係你知道你錯啲咩啊嘛，係咪？或者你知道你發生咩事啊嘛，係咪？所以你會話我知道啦，對唔住啊咁樣，咁係啦。咁你今日有冇對上帝唔住咧？你今日有冇諗起一啲嘢你對上帝唔住咧？頭先提咗你噶咯喎，連上個禮拜講到講乜你都唔記得咗。你仲最唔係對唔係對唔住我，係對唔住上帝啫。當我咁講嗰陣時，大家會覺得好似講笑，但係呢個又係事實嚟嘅喎。當我哋每個禮拜嚟到呢度崇拜，一齊嘅崇拜上帝嘅時候，我哋有多時我哋都會咧，好想咧如果聽到好個道就好啦。點知李耀強又講得咁甩咳添。有陣時我哋會追咩啊？呢個講員咧講到好叻㗎，佢喺邊度講道，我咪去聽咯。以前係咁嘅喎，喺30年代咧，你聽過？不過你哋好後生係咪？順常節啊、賈玉銘啊、黃明道啊呢啲人唔好岌頭啦，知唔知啊？暴露你嘅年齡啦。倪柝聲啊呢啲咁樣，李長壽啊呢啲咁。喂，佢哋當佢哋去講道嗰陣時，好多人蜂擁而至去聽佢哋講道。佢哋開嘅培靈會、講道會唔會有雜聲嘅，個個都好用心咁樣咧去聽咧佢嘅講道。個個都覺得佢哋咧係天上派落嚟咧
去教導佢哋嘅人。係啊，所以今日我哋都有嘅噃。今日喺我哋嘅世界裏邊，當然啦，我頭先所提嘅，我冇機會聽過佢哋講啦，係咪？但喺我成長嘅年代裏邊，我哋都聽過好多咧名目講道嘅噃。有啲人真係會追住佢哋聽佢講道嘅喎。咁跟住咧，之後又會點咧？之後又會點咧？之後嗰個講員死咗咯，於是乎冇得聽咯，冇得聽就算咯，揾個第二個啦。今日喺我哋話先知嘅信息嘅時候，我哋要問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當我話悔改嘅時候，我哋為咩事悔改？悔改之後跟住又點咧？咁喺約翰嘅洗禮，喺呢個當時第一世紀喺巴勒斯坦地呢個地方裏邊，洗禮其實係一件好平常嘅事嚟嘅。你哋唔好以為咧，哇！約翰施洗約翰行出嚟洗禮啊，真係好啦，佢哋即係幫助好多人咁樣。係啊，佢係幫助好多人。但係對於一個宣講者，宣講完之後叫人悔改，悔改之後幫佢哋洗禮，係一件非常之應該要做又平常事嘅事情。因為所有嘅人當聽完之後，上帝嘅道之後，去扎心，然之後願意在上帝面前重新嘅去過佢生活嘅時候，佢哋有一個好重要嘅行動就係咩咧？就係洗禮。洗禮代表咗佢真係聽完上帝道之後，佢個心又都會更新，透過水呢個洗，能夠點樣啊？能夠重新嘅上嚟，以至到咧佢係一個乾淨嘅人。大家都會知道，其實喺巴勒斯坦地水唔係一件咁容易嘅事，喺北邊唔係好容易嘅事，因為北邊有最北嘅有黑門山，跟住有加利利湖，有約旦河，所以水對佢哋嚟講比較上容易啲嘅事。但喺南邊，喺約翰佢居住嘅地方，佢宣講嘅地方裏邊，喺南邊最近嘅有一個好大個海，嗰個海叫死海。所以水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嚟，所以能夠被有水去幫佢哋潔淨，佢哋當然係即係蜂擁而至，亦都係當時佢哋表達到自己向上帝嗰種嘅完全嘅即係悔改嘅心。所以當時嘅洗禮，我哋今次一次洗過搞掂啦，係咪？唔會再洗嘅，唔會重洗嘅。但係當時佢哋係會不斷每一次話呢個嘅講者講得咁好，我真係扎心啦。於是乎佢就會幫我洗一次。行過2個禮拜之後，又聽過另外一個嘅講者講，哇！佢又講得好清楚喎，我又扎心啦。於是乎我又點啊？喺佢嗰度咧接受一個洗禮。呢個洗禮嘅意義係一個悔罪認罪嘅洗禮。悔改係好重要嘅。今日我哋能唔能夠喺上帝面前知道我哋有悔改嘅心咧？乜嘢係悔改咧？乜嘢先至會唔使洗咧？唔使再洗咧？係因為我哋能夠真係聽完上帝説話之後，行在上帝嘅道嘅當中啊嘛。咁今日我哋有幾多時候好願意嘅相信上帝嘅道去行在我哋生活嘅當中咧？約翰去到曠野，佢個生活唔係一個奢侈嘅生活，係一個咧曠野修道嘅生活。佢食嘅係蝗蟲野蜜。今日我哋喺旅行團，如果有話真蜂蜜嘅話，你都想買蜂王漿喎。約翰就係食呢啲噶啦，貴嘢嚟噶。今日，但係當日咧，當日佢穿嘅係駱駝毛มิ้嚟嘅噃。不過今日大家唔穿啦，係咪？因為驚啲咩啊？驚俾啲環保分子話你即係唔啱啊，係咪？但係當日約翰係咁做嘅噃。點解啊？因為當時呢一啲嘅所有佢嘅一切，都係一啲最簡單、最低下嘅一啲嘅即係食物，
養生嘅食物同埋一啲暖體嘅衣物，最簡單最簡單。但約翰係一個咩人呢？約翰佢爸爸係邊個？佢嘅爸爸個名叫撒迦利亞。撒迦利亞係乜嘢人啊？撒迦利亞係祭司，所以約翰係一個咩人啊？利未人亞倫嘅後裔，祭司家族。所以佢可以享有嘅就係一個祭司應有嘅嘢，做係36，唔做係36。輪班去到聖殿嗰度點下一盞燈嘅話，咁啊行翻出嚟，因為佢唔係大祭司啊嘛，咁啊行翻出嚟，咁就放假噶啦。下次幾時翻工啊？有 course 就翻工咯。幾時啊？357年啦，唔係冇357年，大概年零到啦，啊翻工噶啦。佢就係咁樣咯。但係約翰佢冇成為一個祭司，佢成為一個先知。去到曠野當中，去呼喊天國近了，你們應當悔改。人人都蜂擁而至，法利賽人、撒都該人蜂擁而至，去尋求上帝嘅洗禮，去求咧施洗約翰咧幫佢哋洗禮。施洗約翰點講咧？施洗約翰就話：你哋係毒蛇嘅種類啊，嚟到呢度想逃避上帝嘅審判咩？今日我哋好多時我哋睇見嘅就好似咧嗰班嘅法利賽人同埋撒都該人咁樣。我哋見到約翰，哇！呢個講嘢咁犀利嘅人，咁有口才嘅人，咁有道德標準，咁相信上帝嘅人，所以我哋嚟到呢度去聽佢嘅道，然後接受佢洗禮。但係佢只係睇到聽到上帝嘅道同埋洗禮嘅行動，但係佢係冇睇見上帝。作為先知，作為約翰，佢唔係讓人去見到佢萬人景仰，哇！呢個人咧又呢個嘅謙卑啦，又呢個嘅即係貧苦嘅生活啦，好似咧我哋成日都講啊，聖 Francis 咁樣啊，行乞收是乞兒嚟噶嘛，聖 Francis 係行乞收道噶嘛，佢哋係衣衫襤褸噶嘛。於是乎我哋覺得啊，呢衣衫襤褸啲人咧真係有型啦咁樣，好似當年有一個人叫做咩啊，西利哥好似叫，你哋後生唔知噶啦，一個乞兒嚟嘅，其實係一個流浪漢喺大陸。跟住佢個 style 咧就成為咗咩咧？當時啲人咧追捧嘅一個嘅即係對象啦咁樣。佢哋見到嘅就係咁型嘅呢個流浪漢着得，但係個流浪漢真係流浪漢嚟噶嘛？佢真係冇錢冇工作去做流浪漢噶嘛？就好似班法利賽人同埋撒都該人咁樣，佢哋見到嘅係咩啊？見到就係約翰咁叻咁鬼咁多人追隨佢，哇嚟咯！我都去洗個禮先，咁先至顯得自己咩啊？顯自己有型啊嘛，係咪？啱啊嘛！但係你見唔見到上帝咧？如果今日一個名目一個主教去講堂道，你覺得好好聽，非常之感人。但係你只係聽到感人嘅道、好聽嘅道、扎心嘅道，卻見唔到上帝。呢個堂道係咩嚟嘅咧？係只不過表演。所以先知係咩啊？先知就係我哋成日都有一個咁嘅故事，禪嘅故事話指向月亮嘅手指。我哋只不過係指向月亮嘅手指啫，但係啲人卻係成日都會見到隻手指，但係見唔到咩啊？見唔到月亮。以賽亞係咩人呢？係皇族，大衛嘅後裔，係一個親王，但係佢卻係成為咗因着上帝嘅呼召，成為上帝嘅先知。阿摩斯係一個咩人呢？阿摩斯係一個農業大臣，有官位嘅。你唔好諗住佢修理桑樹啊，剪下草嗰啲咁樣嘅花王。
佢係一個農業大臣。何西亞係個咩人呢？係一個有錢佬，但係佢係回應咗上帝嘅呼召。當然唔單止咁啦，仲有但以理啦，仲係學識淵博一個嘅皇族嚟添。佢哋並冇因為佢哋嘅身份地位所擁有嘅嘢而去不同。佢哋之所以今日令到我哋去見到佢哋、認識佢哋嘅，唔係因為佢哋身份地位，係因為佢被上帝所呼召，向我哋宣講上帝嘅訊息，宣講悔改嘅訊息。你會睇見，無論你以賽亞、阿摩司、何西亞、但以理，佢哋都係話俾人知嚟啦，悔改啦，翻轉頭咧，以色列人。呢啲嘅信息同樣嘅，今日擺喺我哋當中。今日將臨期第二主日，我哋唔係只係好似以賽亞書下一段咁樣講到嗰個美麗嘅童景係點樣，獅子與呢個嘅綿羊一齊啊咁樣啊，細路仔可以揾條飯鏟頭咧一齊玩下打個結咁樣啊，唔係啊！如果你睇埋上面一橛嘅話，你就會見到上帝嘅七靈喺當中，然之後施行咗咩啊？施行咗審判、公義，以至到地上能夠得到太平。今日喺我哋身處嘅社會嘅裏邊，我哋幾時可以見到公義、公正去實踐出嚟呢？我哋成日都會期望呢啲會出現，但係上帝要我哋嘅悔改，叫我哋唔喺期望當中去悔改過嚟，唔好去期望，得個諗字係冇用嘅。我哋要實踐，讓我哋喺我哋嘅位置嘅裏邊，喺呢個工作嘅當中，喺呢個身份嘅裏邊，去將公義、公平、正直去實踐出嚟，以免我哋嘅生命嘅當中，我哋隔一段時間，我哋又出現災難。災難係點嚟嘅咧？就係因為人唔識得去施行公義，唔識得行在正直當中，於是扭曲我哋嘅生活，扭曲我哋嘅工作，於是乎災難就嚟到。跟住點啊？我哋就呼天搶地問上帝，點解你容許啲嘢發生？上帝卻慈聲嘅同我哋講：我嘅子民，我嘅兒女，今日我同你一齊去面對呢個哀痛、悲傷、災難，但係我嘅公義、我嘅正直，幾時可以在地上邊實踐出嚟呢？我哋今日要從盼望當中轉過嚟，去再次見到我哋該悔改嘅係乜嘢？並唔係我哋只係呼天搶地，或者只係睇見嗰隻嘅手指，卻見唔到真正嘅月亮。我哋同心祈禱。天父，我哋將我哋每一個交託俾你。我哋究竟幾時可以悔改呢？天國都近啦，我哋仲猶豫啲乜嘢呢？我哋仲幾時可以將你嘅愛、憐憫同埋公義實踐喺世界上邊，以致你嘅國能夠降臨呢？
求你幫助我哋，唔係只係聽到一啲感人觸動我哋嘅說話，而係我哋行出能夠與呢個世界一齊生活嘅行動。我哋祈禱係奉耶穌名字，阿門。